好啦，嚟到第二節，咁啊講浪琴香港一哩錦標，咁啊呢一場一哩一級賽已經去到3600萬獎金噶啦，都係。咁啊今屆咧就14匹馬啦，咁啊而家錄影咧就係禮拜六朝頭早啊，咁就見到和平波就補入咗啊，因為粵進歡欣退出咗啊。咁啊首先咧就睇下嗰個步速形勢先。咁啊，預期咧就合夥奔馳、和平波、東貴斯呢幾隻咧，應該就會喺前面走嘅機會比較大啲嘅。鴻運帝王就真係要睇佢出閘之後，布文嗰個意識係點樣啦，有機會會跟前嘅。咁另外遨遊氣泡呢個12檔咧，即係2000縮翻落嚟睇下佢夠唔夠快啦。咁如果結合咗有埋東貴斯，因為呢匹馬咧有時都會急後嘅，咁啊排咗個14檔嘅話，唔知會唔會個步速辣埋和平波同埋合夥奔馳之後會走快咗啊？咁啊，我估就中等步速啦，都唔會真係好快好快嗰隻啩。咁啊，後上嗰啲咧，即係神智勇進外檔啊，咁啊標之銀河就例排縮後啦，港面小區啲都睇下後上會跑成點樣啦。咁啊，逐匹馬講啦，咁啊先講1號嘅神智勇進先。咁啊，上一次喺京都跑一哩冠軍賽啦，咁我喺現場有睇呢隻馬嘅。其實我覺得出到嚟都大致上都冇太大問題啦。咁啊狀態，我覺得今次同上次相若，甚至可能好一啲啲添。咁但係如果你話計上季嘅銳勢，再加即係莫雷拉食咗人哋嘅身位嗰樣嘢咧，咁啊今年11檔要再跑得好咧，我相信對呢一匹7歲馬會開始有啲難度。咁啊2號啦，遨遊氣泡啦，咁啊當然係上屆冠軍，今年嚟衛冕啦。咁啊呢一隻遨遊氣泡就上次2000對浪漫勇士，其實咧我自己覺得都幾失望嘅，因為個步速都幾慢啦。咁喺前面控制晒個大局之下咧，其實人哋浪漫勇士話過就過佢咯。咁今次2000縮落嚟1600咧，上年其實就係金杯縮落去1600輸俾鴻運帝王嘅。咁啊，我相信騎師即係潘頓都知呢樣嘢㗎啦，即係之前喺 Triple Trio 個節目度都即係知㗎啦。咁即係賽前有彈閘，其實都係想出閘好啲啦。咁但係呢個12檔都相當之難攝咯。咁啊，加上呢場馬，我諗個形勢未必會比上年好，狀態。收身咧嚟講咧，就係比之前係好咗好多嘅，即係狀態其實應該就係校準咗呢一場啦。咁但係即係今年嘅標之銀河有麥道朗，即係希望攞位順暢啲啦。咁另外仲有即係祝願都係 up and coming 啊嘛。咁所以遨遊氣泡今次其實呢個12檔係對佢嚟講有難度嘅。3號啦，港邊小區啦，咁我覺得其實兩隻外隊馬都係啦，港邊小區進位提啦，英國、法國嗰邊跑開嘅馬啦，咁港邊小區就今年嘅女王安妮嘅冠軍啦，咁但係你見到之後落嚟嗰個即係成績其實都係麻麻地嘅，咁上次即係追少少啦喺京都嗰度，咁我諗級數上高就真係爭啲咯，咁啊。講埋隻6號啦，即係啱啱都提起嘅進位題啦，其實都係即係爭啲咯。要跑香港呢啲可能好地，即係可能有少少雨，未必真係好快嘅地。咁但係唔係啲爛地，咁再加埋呢隻馬不嬲都跑開1200、1400，其實最好應該係1400嘅。咁啊，1200加應高升啦，咁可能咁樣呢個緣故而揀1600啦。咁我硬係覺得1600係爭少少嘅，即係如果你話上到1級賽嘅水平啦，咁當然低級少少嘅，我諗1600都仲可以嘅。好啦，另外啦，講埋4同5啦，美麗同享啦，上屆季軍啦，咁其實我諗佢會例牌都會追近噶啦，咁所以即係4連環唔好甩佢咯。咁啊，而5號嘅標之銀河咧，可能即係好似麥道朗咁講啊，即係贏出信心來啊。咁啊，我覺得神操或者係即係試閘嚟講咧，嗰個氣勢都翻嚟咯。其實上次即係我自己孖寶有個標之銀河同埋陽光勇士啦，咁我覺得標之銀河狀態唔算真係好好啦。咁而都咁都贏到上次場預賽啦。咁而其實以往我記得預賽對正賽影響都 OK 大嘅，即係譬如咩美麗大師都係贏完之後再贏一哩錦標啦。或者上年遨遊氣泡都係咁樣啦。咁所以呢隻標之銀河希望可以承接住即係復甦呢個氣勢嘅話，可以贏埋呢一次嘅浪琴香港一哩錦標啊！
好啦，跟住再睇後面啦，7號嘅和平波，咁啊上次咧就叫做跑過第五啦，但係嗰個第五咧，其實即係你再睇翻咧，即係人心星啊嗰啲，我又覺得即係水準唔算真係好高，可以去到一級賽咯。即係如果而家呢一個階段啦，咁今年嘅和平波其實狀態唔係比上年真係即係一樣咯，係差啲咯。咁同埋即係以往嘅印象都係1800擺前均速比較好啲啦，同埋加州動員啊嘛。咁上年入場我都仲記得佢都係攝住一條 Q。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你一嚟又要1600啦，二嚟即係你要上到呢啲一級賽水平，真係難度極高啊！咁睇下會唔會喺前面度搞局啦？包啦，鴻運帝王咁啊！呢隻馬似乎咧都係要 hold 啲濕地啦，同埋咧你見到2年嘅女王杯賽啊先跑得好，咁會唔會係下半季先嚟咧？咁啊最好就夾埋個林地添，咁啊呢隻馬啊特別醒神嘅，咁啊所以今次又唔搞佢住。9號啦，陽光勇士，上次其實杜遠欣都發揮得非常之好啊，其實越逼越近嘅。咁但係即係麥道朗都有講，標誌銀行可能就係見唔到馬、聽唔到聲啊咁樣咧，所以開始慢慢停啦。咁所以你見到臨終點之前咧，即係越進歡欣同埋陽光勇士越逼越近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以上次嚟講，或者上年都仲輸緊俾遨遊氣泡嚟講咧，好似都仲係爭咁啲，第一名未必得咁樣嗰隻感覺咯。咁但係2、3、4名你一定要有呢一隻馬啦。咁第二樣嘢我自己比較驚啲就係個3檔，我驚佢如果慢少少攝咗埋去會塞車啫。咁所以呢個3檔都係難搞㗎，我自己覺得反而排中檔會仲好啲。好啦，10號嘅祝願啦，咁啊最初諗住唔多快馬嘅話就會益到佢啦，但係而家好似好多快馬咁樣咧，咁睇下究竟進步到咩水平？因為其實有即係季初115磅，跟住上次123，今次126，咁而且即係都會有一個中等偏快嘅 pacing 啦。咁我諗出頭先會係祝願先，睇下即係遨遊氣泡會唔會即係同佢揮一段之後好過佢啦，同埋即係標誌銀河會唔會衝得標誌銀河同埋陽光勇士會唔會衝上嚟啦？小波啦，合夥奔馳啦，咁啊嚟到乒乓賽其實即係馬就好 fit 啊，但係即係級數上高，即係希望人哋有機會啦。咁但係即係級數上高真係爭咁啲。12啦，手機標靶啦，其實之前同陽光勇士一路跑咧，手機標靶咧叻啲嗰隻嚟嘅。until 去到上年季中打後咧，其實就陽光勇士就仲好過佢添。咁啊，今個呢隻手機標靶好似嗰個跳落去嘅感覺，亦都即係爭咁啲啦。同埋賽績跑出嚟，你都係見到都係陽光勇士好啲。咁所以亦都排咗外檔要縮到好後啦，隨時或者外碟啦，咁都係難搞㗎。13個冬季師啦，其實歐洲一哩嗰啲馬，即係都唔會即係好稱得好高啦。即係就算幾亂局都好似都難到佢多啲咁樣啦。咁啊，你睇翻喺英國仲有一場輸去辯才，其實都唔叻嘅，即係辯才之前都係啲表列賽嘅馬嚟嘅啫嘛。咁去到美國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大致上都賺晒嗰個嘅 track pass。咁人哋明顯算係後過你，咁揾位又順利少少，咁人哋爆贏你，咁都係好正常啦。咁但係明顯說冬季師呢一啲嚟到香港跑一哩咧，我總覺得個級數係比較低啲嘅。咁最後就係14號嘅巧手生花啦。咁啊呢一匹就10檔，我估佢都可能早段要留後。咁你睇翻佢都係兩個一級賽冠軍嚟嘅，即係今年啊。咁先贏咗就係櫻花賞啦。咁啊然之後10月再贏秋華賞啦。咁但係上一次大家要記得就係真係好慢步速咯。咁同隻紅顏特急喺前面係賺晒嘅。咁所以紅顏特急再出 QE2 都係跑得唔好。咁反而外面蝕咗跑第3嗰隻咧，就轉個頭喺 QE2 跑得好咯。咁所以上次好明顯呢隻巧手生花係賺嘅。咁如果你話計段速嚟講，即係睇櫻花賞稍重場地追上嚟22.8，咁嗰啲走勢嘅話係 OK 嘅。咁但係咪真係好似當年眾散火星咁，已經喺富士錦標度有啲同年獎馬經驗？當然佢亂跑啦，即係眾散火星嗰次嚟香港之前嗰場亂跑嘅。咁然之後嚟到香港贏。我覺得巧手生花呢隻馬女定就定啊，但係佢未去到嗰個水平，同埋今年即係雖然遨遊氣泡落咗啫，咁但係即係標誌銀河啊、陽光勇士啊、祝願呢啲都係硬淨嘅馬喺度咯，咁所以要
入到嚟頭三名嘅難度係喺度嘅。咁但係你話四重彩楞住佢，咁我都冇乜太大意見嘅。咁啊，結合晒啦，成場馬即係個陣容啦。咁預期有中等步速嘅話咧，咁啊更加有信心揀標之銀河添啦。咁希望呢個五檔唔好落後得太遠啦，即係八九位度，希望出閘真係順利啲。咁啊，咬得到一個好位，留得到，唔好太搶口，好似以前咁樣呢隻馬。咁啊，有個披繩拉散晒，咁啊交翻出嗰段後勁嘅話，交翻出上次嗰段後勁嘅話，其實就係上嚟過澳遊氣泡同埋竹園，希望佢做得到呢樣嘢啦。咁啊，竹園我覺得即係上次有少少唔好彩嘅，即係嗰個披繩真係有啲快嘅，1分9秒25，咁翻到嚟真係輸一個馬位，好似上年咁樣啊，即係Champions Final 嘅時候輸一個馬位。咁但係睇翻上次咁樣輸，而1、2、3磅大家平磅鬥衝，今次大家1、2、6平磅，如果慢翻少少嘅話，其實佢好有機會會喺前列翻嚟。咁所以我第二選會揀佢啦。咁啊，澳遊氣泡始終都有個級數喺度，咁上年真係壓倒性咁樣贏呢場香港一哩錦標嘅，咁所以第三選我擺澳遊氣泡。不過真係同上年比嚟講咧，就有少少分嘢咯，我自己覺得啊。咁我第四選就擺翻陽光勇士喺度啦。咁上次都仲追得好，咁今次都係蘇銘倫，即係都係強配啦。上次都係杜遠欣啊咁樣。希望攞位順暢啲，咁應該都會走到入嚟嘅。咁我覺得範圍就係呢幾隻啦。咁如果你話4連環嗰啲嘅話，咁可以加埋美麗同享啊。甚至如果即係想搏嘅話，可以考察新花。不過考察新花我老實講，即係你哋保險住可以楞啦，但係我自己就唔會楞嘅。我自己保險住只會楞美麗同享嘅啫。咁我覺得個範圍應該就都唔算好難嘅。我覺得呢一場馬，咁就。呢一場就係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嘅香港一哩錦標嘅分析啦。咁啊，一二節就分享晒我嘅香港瓶同埋香港一哩錦標嘅心水啦。咁 HKIR 嘅分析都嚟到呢一度啦。咁嚟緊咧，去到月尾嘅時候咧，我哋就有馬紀念賽馬日再同大家直播傾。咁啊，年尾嘅大獎賽啊，一級賽有馬紀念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我哋12月28日啊，再見，拜拜。